好，今日咧又嚟介紹 Aldi Too Good To Go，睇下有啲咩先。好，首先有冬甩，跟住有一棵葱，有2包荷蘭豆，有包菠菜，呢包係沙律菜。呢包都係沙律菜，跟住仲有素嘅火腿2 pack， 仲有2盒炒飯，有雞肉嘅，係啦，隔離有肉嘅，係啦，咁今日介紹到呢度啦，拜拜。